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Weiwei Channel。咁我哋利物浦咧就喺12月20號嘅晏晝5點半啦，就上演咗我哋第17場嘅英超賽事。咁利物浦最後咧就成功攞到呢3分啦，咁就以2-1作客打敗到熱刺。咁但係呢一場比賽咧就真係唔可以講話順利啦。咁今日呢條片咧都比較多嘢要分析啦，就會同大家做翻呢一場賽事嘅賽後評啦，同埋大家講一講翻贏波係有點樣咁唔順利啦，同埋咧就係講一講要點樣去進步嘅。咁一開始咧就睇一睇翻英超聯賽榜先啦。咁我哋贏波排名升就應該啦。咁啊可惜就係車路士和到啦。如果唔係我哋咧就可以升到上係第4名噶啦。咁啊排名就確認噶啦，除非就係曼聯可以贏到阿士東維拉咧，我就覺得係非常之渺茫噶啦。咁啊和波都唔會影響到我哋噶啦。咁英超聯賽第17週咧比較刺激咧就係曼城同埋阿仙奴嘅賽事，其實比較輕鬆啦。咁比較刺激就應該係利物浦對住熱刺啦，同埋紐卡素對住車路士。咁啊兩場賽事咧都係喺星期六嘅比賽就已經打咗噶啦。咁啊都係話呢條片係比較多嘢要分析啦。咁啊所以就唔會再同大家講一講翻到即係發生呢個賽事點樣先啦。咁但係英超聯賽第17週咧比賽開始之前就已經係覺得呢一週係上前四非常之好嘅機會㗎啦。咁啊，針對冠軍其實就曼城就首先踢先啦，咁啊可以超越咗阿仙奴先，咁啊施加壓力啦。咁啊，畢竟達到嗰個位同係會好過你要再追啦。咁紐卡素就絕對有能力主場可以和到車路士啦，咁啊冇辦法令到佢哋冇辦法可以兼顧第4名。咁白里頓主場對住新達蘭就有機會和到嘅，咁啊新達蘭都算係其中一隊今週唯一係可以同我哋真正競爭嘅球隊啦。咁我哋自己就可以諗低熱刺啦，愛華頓或者阿仙奴贏，其實就分別係對我哋或者係對爭冠咧，對曼城都係有着數啦。咁我就唔係幾介意嘅，即係我都唔覺得愛華頓會可以 stay 到太耐啦。如果佢哋真係贏到，咁啊預計阿士東維拉就會贏曼聯啦。咁但係都唔影響啦，因為佢哋係第3名嘅。咁富咸同埋諾定咸森林咧都唔會影響利物浦啦，咁我都冇乜所謂啦。咁開始前就有亞歷山大伊薩就攞下今年瑞士最佳球員啦。咁其實瑞士爭奪嘅球員就唔係太多啦，即係尤其達到呢個 level 就真係得佢嘅啫。咁啊上年就攞到第2名嘅 Golden Boot 啦，咁啊今次就攞埋呢個 Swedish Men's Player of the Year 2025年。咁其實佢大部分功勞都係喺紐卡素建立啦，咁啊即係對利物浦就係可能係希望佢盡快適應，可以揾翻到佢喺紐卡素嗰個嘅狀態同埋入波頻率啦，希望就完全適應到啦，盡快。咁C羅咧就係話喺沙拿依家就去 AFCON 啦，咁佢就唔係幾想去講沙拿嘅未來住啦，咁啊佢都話可能就唔係幾公平咧，依家咁樣講啦，即係究竟佢就冇辦法可以即時回答到所有嘢啦，咁啊但係都可以話行動就係對説話更加有效啦，咁啊對住上一個星期咧，佢都係我第一個嘅換人啦，調動咁啊，都係換出去上場啦。咁啊就係話希望佢喺嗰度就做得好啦。咁啊同埋就係依家對於我哋利物浦最好都係講翻對住熱刺嗰場比賽先啦。咁啊 AFCON 冇錯啦。咁啊其實佢幾時翻嚟咧，都要再睇一睇佢幾時出局啦。咁我都覺得應該爆冷嘅機會係大咁啊，但係我覺得都會希望沙拿係做得好啦。咁啊，畢竟好似上一次就俾文尼嘅Senegal 咧係贏咗啦決賽，咁啊佢就應該最遲咧係對馬賽作客對住馬賽啦，即係歐聯場比賽就應該翻到嚟噶啦。咁啊佢就係即係已經走咗噶啦，呢場比賽都冇去份啦。咁啊即係佢唯一 miss 咗嘅 Big Six 嘅球隊就應該係對住阿仙奴嗰一隊啦，即係除咗今場。咁啊嚟咗呢個星期就冇咗沙拿啦，咁或者都係一個機會俾大家睇到，唔單止係佢冇上場咧，而係成個球隊冇咗佢啦，即係影子都冇啦。咁啊睇下個影響會係點咧，定係一樣啦？咁啊，中斯咧就證明沙拿道歉啦，咁啊更加就係話佢就咁樣講啦，就係話如果有影響到任何人啦，或者令到你覺得唔係幾開心咧，我就道歉嘅。咁佢都話即係呢一個沙拿嘅人物啦，同埋人格係非常之好啦。咁啊佢就係話佢可以就咁係唔想踢啊所有嘢啦，但係佢係想踢同埋想幫個球隊啦。咁啊呢一個就唔係太大嘅問題啦。咁啊佢就話依家就已經係解決咗啦個問題，咁啊就繼續可以贏翻波咯，對係要睇下之後再點樣啦。蘇布斯拿爾咧就更加係當選利物浦11月嘅最佳球員啦，咁啊佢就已經係8月、9月、10月同埋11
1月咧就淨係得一個月啦，就係基亞沙嘅9月啦，唔係蘇貝斯拿爾攞嘅啫。咁啊上一次有4個球員，即有一個球員連續3次都係攞到 Player of the Month咧，就已經係要翻去到沙拿啦。咁當然沙拿就21、7、18、21、22、23、24同埋24、25都係攞咗3次啦。咁啊，即係但係佢就真係唔同 level 啦。咁蘇貝斯拿就係每1分鐘都有踢啦，喺11月啦，咁啊一球一助攻啦，就打好多唔同位置啦。咁啊就係維利普咧對住 PSV 就已經係攞到第500個嘅入波啦，喺呢一個嘅歐洲嘅比賽。咁啊佢更加係攞到2/3嘅投票啦。咁好啦，呢一場比賽開始之前咧，就係已經有呢個嘅傷情更新啦。咁其實喺上場對住巴里頓完結就已經係知道蘇斯拿爾啦，同埋祖高美斯咧都係踏咗落地下，即係都係有傷噶啦。咁啊，但係即係當陣時都係話兩個球員其實有機會都係出唔到咁啊，但係都因為有一個星期咧，希望就係有啲奇蹟出現啦。咁啊岡拿巴特利咧就已經係可以翻嚟踢啦。咁啊上場就係因為5個黃牌，所以就要停1賽啦。咁啊，但係就我哋都係冇沙拿踢嘅。咁啊，今場比賽開始之前嘅賽程更新就已經係講咗話蘇斯拿爾嘅時候係可以踢噶啦。咁啊，即係就未知佢係咪真係可以踢正選啦。咁啊，都係睇一睇個 training 啦。咁安拿巴特利咧就應該係會踢正選噶啦。咁啊 Frimpong 咧都係會可以翻到嚟踢啦。咁啊就係應該唔係正選噶啦。咁啊就係講到加寶、遠藤航同埋 Leone Sana 都係踢唔到啦。咁啊加寶同埋安島無咧就係傷啦。但係其實佢係冇直接講到安島無嘅，所以我就係預計佢係冇即係踢唔到先啦。加寶就係話 scan 完啦嘛，就係話呢一個 weekend 係踢唔到噶啦。佢就話啊，應該下個星期有機會可以出到啦。佢就話即係都唔係太差嘅啫。咁比賽回顧啦，即係呢一場都係比較刺激嘅一場比賽啦。咁統計數字我哋就射無所謂，其實就唔可以話比熱刺多嘅。控球率就有成6/3到啦，咁啊對方就少啲啦。咁越位我哋就比較多，即係都可以睇到我哋進攻三嘢都係比較進取啦，即係唔可以話太過有效嘅啫。呢個係啦，紅牌我哋就2張咧，都係呢一場比賽其中一個非常之大嘅顯眼點啦。咁兩個入波都係喺3個入波都係喺呢一個嘅半場之後嘅。先發陣容啦，咁龍門艾利遜雙方都係用翻4-3嘅場出擊啦。對方就竟然冇出之前力查利臣正選，而係擺咗後備啦。連續2場戰英超正選都係卡卡斯，即係都係冇俾羅伯臣踢啦。巴特利狀態唔錯，咁啊上場停完賽今場就即刻俾佢踢翻正選啦。斯洛都係 prefer 佢多過 Frimpong 嘅。蘇貝斯拿咧就打翻沙拿個位，之前試過基本上都唔錯啦。咁啊今季踢好多位都 OK。中場咧就想推前麥亞利士打做公眾咁啊，之前試過其實效果麻麻嘅啫。今季越踢越勇啦，咁咪比較全能嘅一個中場，講嘅就係中斯。咁啊擺進攻中場，我會覺得好啲咧，起碼可以衝一衝。但係防中啊，驚會唔會太冒險咧？即係可能上咗去又唔會翻到嚟啦，即刻。咁啊，維斯基本上進攻位踢邊一度都可以噶啦。9號有試過，兩邊有試過，攻中都要試過。連續3場英超正選咧，都係伊迪基啦，咁啊伊薩咧都係後備。後備席咧就有2個右翼啦，咁啊分別就係基亞沙同埋 Rio。咁啊遠藤航就繼續係後備都係冇位啦。咁啊近排冇乜狀態嘅沙菲斯蒙斯繼續打正選啦，為熱刺。咁啊都係呢個位啦，同埋佢哋都冇乜選擇啦。咁啊可以話係狀態麻麻，但係實力都係算係最高嘅一位球員啦。30分鐘後場差場啊嘛，大部分球員其實都係正常企位，即係都冇乜逼搶，都係 mark 住條線啦。我打機都好中意咁樣打噶啦。咁啊即係畢竟場上11個球員嘛，即係10個球員逼搶咁樣嘅嘢啦。係啦，咁啊然後就可以睇到其實都係2碼3碼嘅嘢噶啦，即係每一個熱刺球員距離你好。咁啊但係沙菲斯王石就無端端好快咁樣跑去雲迪克啦。咁啊佢就首先跌低，然後雲迪克再跌低喎。咁啊沙斯文斯咧就起身，但係然後雲迪克咧就起唔到身。咁啊個皮又回翻俾亞利遜球證就吹罰。嗰陣時我睇翻個鏡頭咧，即係其實好唔清晰嘅，即係我就係咪要話係咪插水定係點樣咧？即係但係睇翻佢係摸住
個 ankle 嘅呢下，咁啊，然後佢摸一摸完咧就繼續搭翻落地下啦，唔知係咪引人注意定係點樣啦？咁啊，但係即係諗球證聽到 VAR 嘅指示先至俾黃牌咧，即係好彩係冇打交所有嘢啦。咁啊，呢個情況就有啲似我哋對住紐卡素咁樣啦。然後 VAR 咧，經過一段時間咧就俾 VAR 去 check 啦。咁啊，結果就睇到Xavi Simons 嘅就用腳底踩雲迪克嘅 ankle 啦。咁然後雲迪克咧就連波都唔理啦，直接跳落地下嘅。咁啊，然後就講 after review 啦。咁啊，熱刺嘅7號咧就係用 Stutzer 就係catch Liverpool player 啦 on the calf-high。咁然後咧就係話嚴重犯規所以紅牌啦。咁啊，即係好有趣啦，係冇收翻張黃牌嘅，即係鏡頭係睇唔出。咁啊，所以就即係呢一球就我自己就覺得一定係紅㗎啦。咁尤其是呢一啲嘅時代咧，有埋 VAR 咧，即係你無論係有咩嘅意圖啊，即係你個動作就係代表一切㗎啦。咁啊，即係都冇得走佬㗎啦。咁啊，紅牌之後，熱刺球教練都係冇作出任何嘅調動啦。都因為有機會佢係進攻球員啦。咁啊，紅牌之後其實我哋好踢咗一段時間啦。順便都講講題外話啦，即係之前見到球證睇完 VAR 做呢個手勢咧，就代表係改判嘅。依家就要講埋嘢先至去解釋咧，感覺就係有少少緊張啦，同埋奇怪啦。咁啊，36分鐘卡卡斯咧就俾到加分貝士，再俾杜維斯呢球傳得好靚嘅，就劏穿條防線㗎啦。咁啊，意識球員即係都知道啦，就即係佢一控波就已經有人逼搶，維斯一轉身咧推一下就即刻射，咁啊都算係窄角度啦，唔錯嘗試。Vicario 咧就撲到，咁啊然後依一迪基無端端咧就跌低啦，跣親啦，咁啊然後史賓斯咧就解圍，咁啊呢一球就都算係射咁啦。呢一球嘅傳波真係傳得好靚啦！呢球射波都係算係咁㗎啦，即係呢一啲波都會 expect 龍門係救到嘅。如果係利物浦啦，56分鐘半場之後啦，羅美路就想斬上前場啦，咁啊結果咧就彈馬利士啦，再彈俾伊薩，咁啊羅美路咧就逼伊薩啦，咁啊佢就好簡單撩一撩俾卡卡斯就得㗎啦。咁佢 first touch 就俾維斯就放棄遠邊嘅卡卡斯啦，因為都比較難傳。咁好隱蔽咧，就係一個 through ball 就傳俾前邊嘅伊薩啦。咁其實佢都仲要跑嘅。咁啊起步比較快啦，同埋速度都有嘅伊薩咧，1對1就容易射入。最後雲迪芬鏟埋佢就遲咗一步啦，咁啊冇辦法阻止皮球入網。咁啊隊友都諗住即刻係同佢慶祝㗎啦。咁啊結果鏡頭就影到佢冇慶祝，利物浦球迷咧呢一刻都開始擔心㗎啦。咁最後一下雲迪芬鏟佢個波啦，咁啊結果咧就鏟落地啦，即係鏟個人落地就受傷，咁啊最後要兩個教練扶佢出去啦。利物浦球迷都知道大事不妙啦。咁啊呢一球其實就有啲似上年，即係好似2023年加寶入完波咧，即係嗰球就追和啦1-1咁啊，但係半場之前啦，咁啊但係佢都係冇辦法慶祝咧，都係拉筋咧，即係都係慶祝唔到，即刻要被換走。呢一個犯規其實同路易斯大師對住 PSG 係差唔多，咁啊嗰球就紅牌啦，咁啊呢一球入咗波咁啊，同埋即係意圖又唔同，咁啊所以冇可能紅牌嘅，咁啊但係個動作同埋個影響其實因為一樣嘅啫，即係呢一球咁樣鏟落去，當然就射咗波啦，咁啊但係佢同路易斯大師都係較剪腳夾埋去嘅。一隻嘅即係兩隻腳夾，一隻腳都係較剪腳咁樣夾啦。咁啊一隻嘅 free 仲要係更加都係冇貼地下噶啦，即係一跌其實影響就大噶啦。咁啊即係呢下就覺得其實係咪應該俾翻黃牌咧？但係即係大家都可以睇翻呢個 case 啦。大雅斯即係Hakimi咧，佢都要傷幾個星期啊，即係我預計都唔係好樂觀嘅啦。咁啊所以就即刻48分鐘換咗入嚟59分鐘入完波就即刻換走噶啦。換 Frimpong 入嚟啦，咁啊到64分鐘 Vicario 就斬上前場，兩個球員咧就用隻腳撩，加豐寶士撩到就俾賓坦古亞啦，結果真係就俾到賓坦古亞就俾到 Koulibaly 啦，咁 Corner 就一正用隻手喺後邊掹住，但係咧都被擺脫，咁啊出嘅嗰一下就即刻俾人哋過埋啦，咁啊 Bergvall 咧就拉開做空位，咁啊 Koulibaly 就放棄咧，直接帶到入去禁區入邊，一下大位推波，然後射波就俾卡卡斯擋到啦，但係都好驚險彈高咧，然後落翻嚟就中門尾嘅，咁啊蘇貝斯拿爾咧就逼住 Gray 啦，咁啊唔直接鏟埋落去，唔俾佢轉身射波啦，咁啊帶出禁區啦，咁啊即係呢一段就算係平一平反翻啦，咁啊但係都好好彩嘅，即係如果呢刻彈翻入去個龍門，我覺得艾利遜係撲唔到噶啦。
但係半場之前就踢得好好啦，咁啊半場之後出翻嚟咧，佢哋個勢就真係好咗好多。半場之前其實就已經有少少嘅即係可以睇到其實呢一啲驚險嘅時刻就已經發生咗啦。點解中場史諾就唔作出任何嘅 tactical change 或者調動咧？即係或者最簡單啦，你後邊會唔會就掹走一個嘅，即係可能調一調翻中場落去防守個位，即係調多個防中或者直情換走一個中場換多一個後衞入嚟咧，即係你唔使驚攻唔到嘅，你打多一個。咁啊66分鐘啦，咁啊取替伊薩嘅飛旁咧就一隻禁區裏面大波1對1就史賓斯啦，咪推落去啦。咁啊突然間咧就加速推落去，咁啊史賓斯就當然有跟啦，然後就再一級，咁啊咁啱即係呢個就俾到位佢斬波入去啦。咁啊史賓斯嘗試攔截啦，然後咧就撩到個波再彈高少少改變方向啦，咁啊可能就俾到伊基迪基咧就更加容易。咁喺羅美洛後邊就壓前頂入網嘅，咁啊即係可能就真係啦，飛旁喺利華古遜都有踢開前鋒啊呢一啲位啦，所以佢就會知道呢一啲嘅 skill set 係點樣做啦，可以斬到啲咁靚嘅波。咁啊當然呢啲波亞歷山大都斬得多噶啦。咁啊意思球員就投訴伊基迪基有機會係犯規羅美魯啦。咁啊羅美魯根本上一開始咧就想跳，然後發現唔夠高啦，就順勢見到佢壓啦，咁啊有少少力咧就跌落地下，同埋就跌得好浮誇。咁啊最後 VAR check 咗，即係都冇顯示噶啦。咁啊然後就即刻俾咗入波。83分鐘角球攻勢4對1啊！第一個畫面就係見到飛旁岡拿迪、加蓬梅茨同埋蘇布斯拿爾 mark 住一個進攻球員啦。咁啊角球攻勢 Pedro Porro 咧就斬去遠處啦。咁啊羅美路頂到第一點頂高，然後雲迪克就係有後面少少擁一擁撞一撞力查利神啊嘛，但係力查利神都有頂翻到俾羅美路啦。咁啊然後咧球就直接射波，咁啊射中麥卡利茨打，然後咧就彈到俾 Pohenia 啦，咁樣射波就射中蘇布斯拿爾，咁啊彈翻去中間咧，雲迪克就解圍啦，即係解圍啲我哋都信佢做到，結果今下咧就解圍失誤喎，咁啊前宿敵嘅球員力查利神咧就喺隔離執雞射入，咁啊扳回一城啦，咁啊2-1差唔多被追翻噶啦，咁然後就同伊迪基同埋蘇布斯拿就想攞翻個波啦，咁然後就有衝撞啦，咁啊冇即刻打交咁啊，但係最後20分鐘咧火藥味就傳開噶啦，失波問題啦，我就睇到幾個，首先就係又係角球攻勢啦，今季都唔係第一次失角球或者定位球噶啦，今次咧係罕有地雲迪克解圍失誤啦，即係可能就信心過龍咁樣嘅嘢啦，咁啊但係一兩次派交狀態唔好之，其實你都冇乜得話佢噶啦，咁啊企穩問題就繼續存在啦。即係遠處係0對3嘅3位置球員係冇一個利物浦球員去追去跟嘅，意識嘅問題咧，可以睇到後面其實係有幾個球員麥卡利士打中斯啊，有幾個球員咧係睇波嘅，即係佢冇睇到即刻衝埋去嘅，佢就遇到或者解到圍咧，但係我覺得呢啲圍死都係要搞噶啦，咁啊然後咧就去到。都冇錯喎，即係呢一個幾多分鐘啦。加蓬貝治咧就同羅美路爭頂，岡拿迪咧就可突然間後面咁樣跳上嚟頂波啦。咁啊睇落嚟就係好快同埋係好清脆嘅。球證吹罰，熱刺球員投訴啦。麥卡利士咧就大力踢到個波表示憤怒，其實呢球可以黃牌咁啊，好彩球證睇唔到啦。Cam 即刻咧就宣埋佢哋兩個假馬堆啦，即係岡拿迪同埋羅美路啦。仔細睇其實第一個 Cam 就睇到羅美路陰濕嘅踢埋去岡拿迪個肚度啦。第一下咧就其實就佢就諗住舉手投訴咁。然後就即刻醒目，摸咗一下，諗住摸邊一度好咧，結果就摸住心口同球證表示好痛。咁啊，力查利神就即刻想叫佢起身啦，直情係想摸埋佢個石手啦。咁啊，加蓬貝治梗係縮啦。咁啊，最後雖然都起到身啦，然後就睇得慢嘅，原來佢就真係岡拿迪呢下第一下就用隻手即係壓去佢個膊頭度啦。咁啊，但係咧其實即係佢都算係插水式跌低嘅啦。即係作為一個後衞，你頂唔到波，你冇咁嘅身體質素，你就唔好頂。即係呢一啲你頂波，你就預咗係有身體接觸噶啦。咁呢個犯規同入波嗰陣時差唔多啦，我都係覺得兩個都唔應該係被吹犯規嘅。咁啊，最後球證咧就唔知係咪 VAR 表示啦，咁啊兩黃一紅咧就係俾咗羅美路嘅。咁啊，雖然兩個紅牌俾熱刺球員，但係我覺得最後20分鐘咧，我都覺得個球證處理得好好，但係 VAR 處理得唔好，即係有啲嘢最後20分鐘啦 Sky Sports 就有出過一個嘅 shot， 就睇一睇翻最後20分鐘好多嘅碰撞同埋犯規啦。咁啊，可以睇到有啲嘢球證球場上睇唔到啦，即時好正常，因為真係好混亂。咁啊，但係佢都有盡力俾黃牌紅牌去控制啦。VAR 咧其實可以睇慢啲重播，即係點解有啲犯規有啲紅牌其實都有機會紅牌都睇唔到咧？首先就有力查利神兩單嘢啦，首先就係入完波。
然後就鏈住伊基迪基條頸啦，呢一球其實一定可以紅噶啦。咁啊，但係 Phil 又係睇唔到啦，即係或者選擇冇睇啦。然後咧就有Frimpong 係爆血嘅個嘴，我都睇到點解係唔吹呢個球證，即係點解 Phil 又唔透過個 earphone 係叫球證即刻吹停個比賽咧？咁啊，第一下呢一卡實其實就都係力查利神咁樣去撩到唔知 Frimpong 啦嘅嘢啦，即係呢啲我覺得犯規流血咧。即係其實一定係 Phil 要 check 紅牌啦，即係你 check 咗有冇紅牌我唔理啦，但係直情係 Phil 都係冇 check 過嘅。咁然後第二下就賓塔古亞啦，即係再遲啲啦，補時階段咧就係 reckless 啲咧係 charge 埋去卡卡斯，直情係冇收腳啦，然後個皮球已經係踢走咗㗎啦，即係呢一球其實 Phil 又係冇check 過啦，即係雖然唔係隻腳鏟埋去個心口啊，但係呢啲其實都應該係要 check 有冇紅牌㗎啦，即係黃牌最後都係淨係俾咗黃牌啦。咁呢場比賽感覺就係2年之後就俾翻我哋公道啦，咁啊2-1就係2023年9月30號熱刺主場贏到我哋2-1啦。當時就已經係好多即係祖達第一張黃牌其實就俾錯啦，但係中斯同埋祖達最後就紅咗牌啦。路斯達亞斯合法嘅入波就被話越位啦，咁然後就係即係要PGMOL 係公開道歉啦，拍條片。咁然後啦，2025年呢一場比賽啦，呢兩次對碰都係唔值得贏波嘅球隊係贏到波啦。咁啊，然後好似我哋其實近排即係踢得差嘅球季咧，都唔會輸俾熱刺嘅。咁啊，今場比賽其實真係純粹運氣啦，但係我覺得 C 朗係好多問題要去解決。咁我唔係教練咧，都可以話我冇呢個智慧、冇呢個時間、冇呢個精神，或者係唔願意幫你解決問題。但係你有錢收，你坐喺間房入邊，你就唔該有半季嘅時間都已經係有呢啲嘅問題咧，你就去花啲時間去解決啦。問題包括角球、定位球都係繼續失波啦，咁啊球員企位同埋意識都係有問題。打多一個人嘅情況下咧，都係冇優勢啦，繼續係被打反擊，同埋平時嘅即係俾人哋打，即係唔係反擊。直接係攻勢都係冇辦法可以解決到啦，即係成日都係俾人哋用速度同埋空間打。頭30分鐘11個人打11個人啦，咁啊球員根本係追唔上對面嘅速率啦，無論係條轉邊啦，或者係地面嘅平時嘅猜波傳球咧，都係追唔切啦。咁啊成日咧都係對方轉邊中間咧就好多空位暴露出嚟。上場都有呢個問題啦，咁啊我都有講，但係因為上場贏到波啦，同埋都贏得非常之輕鬆咁啊，所以就冇乜太大嘅影響啦。咁啊今場蘇布斯尼咧就更加係達到第5個黃牌啦，咁啊下一場要停賽。咁啊近排係靈魂嚟啦，佢係球隊裏面咁啊踢邊一個位都係啦。咁啊近排用5個中場咧就可以踢埋左邊或者右邊嘅閘位都可以。咁而家得翻4個中場咧，我就預計咧即係有啲難搞噶啦。咁伊基迪基嘅狀態就大勇啦，咁啊唯一係夏蘭咧係超越過佢嘅入球啦，即係如果係話冇12碼嘅入球啦。咁啊10場正選之後咧，淨係得 Daniel Sturridge 咧係入個比佢更加多入球啦，咁啊暫時就入咗7球啦，同沙拿一樣。咁啊比較有趣，就想講翻前線啦，伊基迪基同即係我就覺得佢一定擺得嚟，所有嘢都係好過達雲紐尼斯噶啦。咁啊但係依家暫時前線睇埋去咧，加布伊基迪基、沙拿，其實就真係冇大亞斯、紐尼斯同埋沙拿係咁勁嘅。咁沙拿個狀態跌就當然係一個因素啦，第二個因素會唔會真係因為夾咗3年嘅默契同埋化學作用，即係暫時係咪真係要夾耐少少先咧？咁啊記者會啦，咁啊呢一場比賽之後，其實即係好多人都會太擔心伊薩嘅傷勢啦，咁但係佢就話一定係唔係好嘢嚟㗎啦，咁啊但係依家就未有大概嘅證據啦，咁啊好似係尋晚先做完個 scan 啦，咁啊即係但係一定係唔樂觀㗎啦。咁啊伊薩同埋巴特利咧就仲要即係睇一睇啦，咁啊但係 Frimpong 其實佢就唔係因為傷嘅，而係因為唔想10人作戰啦，佢就攞咗黃牌，同埋即係佢其實塊面就冇乜嘢啦。咁啊即係但係佢都有講到最後點解好似睇落去係我哋9個人踢波，佢哋11個人踢咧，即係好似係俾人哋壓住嚟踢咁樣嘅打少個人都。咁下一場比賽我哋雪狼隊，我就預計一定贏波，其實應該容易，但係因為蘇布斯又踢唔到啦，同埋正式球員都有好多調動啦，即係我可能就冇咁容易踢啦，比預期中。咁啊，即係前鋒伊薩，我就即係都仲要睇一睇啦。但我就預計有機會用翻伊基迪基嘅，prefer可能用伊薩啦，咁但係都冇乜所謂，應該用唔到噶啦。中場麥卡利士打中斯同埋加豐貝士啦，咁啊胡亞斯實繼續好似今場打翻左邊，基亞薩即係你幾唔上都好啦，都要俾佢打正選噶啦。咁啊羅伯臣或者卡斯我唔介意，咁啊然後巴特利、岡納迪同埋雲迪克啦、艾利臣。
咁啊，因為今場其實真係好多嘢講啦，即係依家我都拍到24分鐘啦。咁啊，我通常一條片就最多30分鐘啦。我就唔覺得即係用翻呢6分鐘可以講翻到晒全部今個賽週嘅嘢啦，暫時發生嘅嘢，同埋都未完結。咁啊，完整關於英超第17週所有嘅比賽回顧咧，就記得留意下一條片啦。咁下一條片就即係會同大家再做埋仔細呢一個對住狼隊嘅前瞻啦，咁啊星期5朝早咧就會出到噶啦。咁啊，如果大家即係就記得撳埋個鐘仔啦，咁啊即係我出呢條片咧，大家都可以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咁啊都大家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咁啊都記得要撳埋個鐘仔啦。咁啊多謝大家，咁啊我哋下條片見，拜拜。